喂，hello，又係我啊！大學咧係比較講求多元學習、自由學習嘅地方啊嘛，咁所以咧啲 professor 係唔會理你嘅。要換句話嚟講咧，講得好聽啲就叫自由學習啦，講得唔好聽啲咧就係話你死你事啦吓，我費事理你啦。咁啲 professor 咧上堂就可能你淨係見過佢一次嘅啫，之後佢就做佢哋自己嘅 research 啊，你可能揾都揾唔到佢噶啦。咁就唔會理你嗰啲咩仁義禮智啊，上唔上堂啊，遲唔遲到啊，啲老師就唔會理噶啦。你可以好自由咁樣走堂啦，可以好自由咁樣 sit 其他班嘅堂啦。即係以我為例啦，我就喺我就喺我得閒嘅時候咧，即係我指得閒嘅時候，即係話有啲堂係我覺得冇乜用嘅，即係譬如嗰啲教你點樣同病人溝通啊，即係有啲 communication skills 咧，即係唔上都罷嘅，即係識唔識溝通，你本身個人識就識，唔識就唔識㗎啦。仲要俾一大扎對話你咁樣背咗佢咩？冇意思啊！咁樣啲待人處事嘅阿媽阿爸教㗎嘛，唔係學校教㗎嘛。係咁啊，翻嚟先。咁成日 sit 人哋啲堂啦，即係我 sit 過啲 law 嘅堂啊，即係嗰啲 business 嘅堂，即係同埋有多啲 non-credit bearing course 嘅。咁呢啲就唔計 GPA 嘅啦，即係 GPA 啲分數啦，即係4分滿分，一個指標啦。我就上好多呢啲唔同嘅堂啦，咁冇所謂嘅，大學啊嘛，自由學習，你中意成大個 library，任你揀啲書，好多書俾你睇，中意就去上咩都得。有啲如果港大嘅話，有好多語言學啊，即係當然要俾錢啊，2000幾蚊個 course 啊，咁成年咯，成年有得學咩文，好多文咯，咁我學日文咯，咁啊好多多元化俾你揀嘅，係冇人理你咁滯嘅。咁咧讀書之外咧。咁因為有好多堂咧就會撞咗，同埋咧唔同學會咧嘅時間，佢唔會知你上咩堂。即係譬如啲 O-Camp 啊，大學咧個架構就咁嘅，每個 faculty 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大嘅學院啦。即係譬如當我係護理學院嘅，對上咧有個醫學院，跟住再分支成為有。而家有medic 啊，即係 medicine 啊，跟住有 nursing 啊，跟住有 pharmacy 啊，跟住有Chinese medicine 啊，跟住係咯，又會咁樣細分嘅。咁而其他咧當然有其他嘅細分啊，咁呢啲好多㗎，咩都有咁就咁所以可以有好多嘢可以俾你學咯。咁而我嘅話，我又會去其他 U sit 埋堂添嘅，即係譬如因為我中意電影啊嘛，我中意電影嘅話，咁我咪去 Poly sit sit 黃修平啲堂啦。咁過下癮啫，純粹咁一啲興趣太多，咁冇所謂嘅。咁讀書之外咧，即係我不如諗一諗讀書，因為諗一諗科同埋讀書先。因為科咧，港大嘅科係要 interview 嘅，咁而 interview 咧其實都唔係好睇你住邊嘅啦，嗰個就佔一部分嘅分數，但係唔係話十分重要嘅，即係最主要係睇你嘅 contribution 啊嘛，即係可能一開始係in 間科嘅時候咧，咁就要着到四四正正啊，就西裝啦，當然，咁去到咁人哋問你啊，咁通常咧啲人咧都話俾人知。你有啲咩做啊？平時有啲咩活動啊？啲咩興趣啊？表現俾佢睇咧，你係一個好博盡、好玩得嘅人啦。咁佢哋係中意收呢啲嘅，咁所以就因為佢哋要啲活躍嘅分子啊嘛，咁可以幫佢間科度攞獎啊，又出席活動啊，搞 O-Camp 啊，咁取盡晒你嘅光陰啊！夜晚冇得瞓㗎，夜晚就係啲人喺度打 winning， 男仔佬就打 winning。女仔佬可能係打麻雀啊，或者其他，總之傾偈啦。總之想早瞓都冇得瞓㗎。咁因為我 nursing 啊嘛，我 nursing 嘅話就基本上冇科嘅話咧係好難生存。
我係要朝頭早，即係我嗰陣時朝頭早要6點半去到個醫院，即係有啲 tutor 要6點添嘅。咁就扯咯嚇，nursing 係好辛苦嘅。咁每朝早6點半去到個病房，即係要換好晒衫啦，換好晒衫跟住去到個病房。咁基本上嚟講咧就冇車啊嘛，咁我住青衣啊嘛，邊有車啫？得架 N241冇啦嚇。咁唔係下下個個都有車，即係我已經算話中間啦，唔係話太遠啦。咁粉嶺上水啊、屯門嗰啲點算啊？咁嗰啲好辛苦噶嘛，冇開就唔得。咁可能有啲人會租 student flat 啊，或者去租 mini 啊。咁幾個人夾埋租屋住啦。咁無鬼謂啦，因為港大開係睇你 contribution，又唔係睇你讀咩科咁。即係 residential college 叫做好啲嘅嚇。咁但係不過啲制度問題冇辦法，我改變唔到嚇。呢個社會太多制度，不過唔緊要。不過讀 U 都有好多好處嘅，就唔係好似呢個 KAISIS 咧呢個啊，呢個話咁樣唔想升 U 喎，咁又唔好咁講嚇。升 U 都有好多好嘢嘅嚇，升 U 就可以增廣見聞啦。即係其實一去到 U 嚟講咧，啲10A 8A 嗰啲咧已經見慣不怪㗎啦嚇，因為冇乜所謂，已經太多啦，見得太泛濫，所以就已經冇乜嘢。即係當然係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嘅，係真係好犀利。有啲係博盡科之餘咧，讀書亦都可以好勁，仲要讀 law 啊、讀 medicine 啊都有。不過唔緊要，即係人比人比死人啦嚇，又唔係同人比，冇所謂。我呢啲就高不成低不就嘅嚇，我就唔係讀書十分勁，亦都唔係渣嗰啲，就冇乜所謂嚇。咁我亦都專心學業嘅。跟住咁係啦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啊嘛。咁去到你又見到好多即係港大啦，港大比較着重一個 international environment。咁佢哋咧好標榜自己咧就多元化喎。咁有好多外國人啦，包括有 Mainland 啦，包括有五湖四海嘅人，有好多啲東南亞又有啊，歐美又有啊。咁所以成日都要講英文啦，普通話就近排就多好多，唔知點解呢2年特別多啦。咁所以個國際視野係會見到好多嘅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都要視乎你肯唔肯去識嗰啲人，因為我自己有 student ambassador，所以就會見到好多呢啲人，因為佢哋有個 non-local international 嘅一條 team 啦，咁所以就會成日去接觸啦。咁係啦，過下癮咁樣啦，所以幾正嘅係，同埋可以去 exchange， 因為 exchange 嘅話咧就你係以一個學生嘅身份去其他學校去讀佢哋嘅書啊嘛。如果你唔係一個大學生嘅話咧，你就冇啲咁嘅嘢去玩啦。咁你淨係極其量可以去報下團、去下旅行啊，一係自由行嚇，就唔會有太大學咁收你嘅，因為實在太勁嘅。即係我本身，譬如當我入唔到 U 嘅時候，入唔到 U 真係哇，真係想死嗰時，即係同我爸爸就喊晒口咁，即係講電話咁喊添。跟住冇啊，跟住之後用咗1年時間去改善自己中文，因為我本身中文廢啊嘛。咁中文廢咪用咗1年時間去讀啲仁義禮智啊，讀《論語》啊、柏拉圖啊，即係柏拉圖嗰啲冇人睇啊嘛，即係蘇格拉底啲哲學嘢，西方哲學，跟住就希臘神話，即係其實嗰啲已經 over 晒，你唔好關中化事啊。不過中化要涉獵嘅時候太多，都唔緊要。跟住借1年時間去改善自己中文啦，因為嗰時中文 oral 仲要係 U 添㗎，我中文 oral U 咗，係極少人 U 嘅呢啲嘢啫，即係我都覺得自己 handicap 個考 handicap， 不過唔緊要啦，唉，過咗去就唔緊要，我哋展望將來啊嘛，而家都唔錯啊。咁咧，口水多得滯啊，10分鐘啦好似，10分鐘啦，收線啦，拜拜。